我話去非洲旅行，我諗好少人會諗到我去呢個地方，可能好多人連呢個國家都未必知道喺邊度。我喺香港政府個網度諗住揾下呢度有冇旅遊警示，都揾唔到，因為真係冇人無啦啦走嚟呢度旅行。呢度係世界上其中一個最少人到訪嘅地方，呢度就係 Mauritania 毛里塔尼亞。Hello， 大家好，我係永瑩，歡迎嚟到 Heathrow 啊，喺 London 出發啊。咁其實都唔係第一次自己飛，但係真係每一次自己飛都超級無敵緊張加囉囉攣，可能加上今次個 destination 又未去過咁樣啦。好啦，咁我哋而家排隊準備 check in 啦，超快速 check in 完同過咗 security， 仲有2個鐘有 gate info， 仲有3個鐘先上得機。今 trip 就係帶最 minimal 嘅嘢，所以我冇帶 iPad， 冇帶任何 entertainment 嘢。我哋揾下邊有得斟水先，跟住再坐低發下夢啦。超開心，準時咁到咗 Casablanca 啦。咁我而家就 having to connection 啦。今次呢個 connection 得2個半鐘去 connect 啦。跟住我前2日又屎忽痕喺度 search， 跟住發現呢班機上個禮拜每一日都 delay， 跟住搞到我勁緊張，跟住係咁喺度攻炸我啲 friend 啲問題，跟住諗緊要唔要轉我個 flight 啦。跟住好彩冇 delay 到。anyways， 咁啱啱 London 飛到嚟呢度 Casablanca 就飛咗2個零3個鐘左右啦。咁都有飛餐食嘅，不過質素上面呢，就我已經好掛住倫敦嘅嘢食啦。咁我本身 search 嗰陣就見話2個 terminal 中間行10分鐘就到啦。咁都好彩冇 delay， 原來都係咁要排隊，唔知做咩。轉機都要再過 security， 呢度都幾嚴。凌晨2點到埗 Mauritania， 咁下一個 charge 就係攞 visa， 攞到 visa 啦。琴日去到 Casablanca 轉機嗰陣就已經 meet up 咗 with 其他嘅團友啦。咁其他團友原來都係嗰啲成日周遊列國啊，中意去啲比較唔 popular 嘅國家嘅人啊。咁我諗成團入面我應該係算係比較白紙一張嗰個。另外就係琴日搞 visa 嗰陣都搞咗好耐，所以我哋都4點幾5點先嚟到酒店。就係我哋其中一個團友。俾 visa 錢嗰陣，佢攝咗個錢落個 passport 嗰度，跟住就俾人一嘢攞咗之後，就話佢冇俾到錢，跟住嗰度就搞好耐啦。但係其實呢度整 visa 比我想像中都 smooth， 其實佢都係最主要要你俾錢，跟住佢都冇乜問你啲咩，跟住就 go through 到咯。琴日我哋嚟到酒店嗰陣，呢度係冇電，跟住開唔到任何嘢，不過即係都搞咗好耐，跟住終於就 solve 到，就有得叉下電啊，開一陣冷氣咁樣咯。Mauritania 位於西非，超過90%嘅面積都係喺 Sahara Desert 入面，但係首都 Nouakchott 係一個沿海嘅城市，所以今日睇到嘅嘢會同之後幾日睇到嘅嘢好唔同。我哋去到市中心啦，企咗喺路中心嗰度唱 local currency， 原來咁樣唱個 rate 係最抵嘅。跟住我哋去到個 market 啦，其實就真係冇乜特別，有啲深水埗嘅 vibes 咁咯。之後經過咗佢哋個 mosque， 但係我哋唔係 Muslim， 所以就冇入到去。呢個沙灘勁有度假嘅 feel， 我覺得仲靚過泰國嗰啲咯。我完全冇諗過呢 trip 會有海鮮食咁好啊！我哋喺度 chill 咗一個下晝，發現踢波係一個超好打破 language barrier 嘅活動。雖然而家10月啦，但係晏晝其實都幾熱嘅。所以我哋之後每一日都係喺酒店食完 lunch 之後就 hea 到 late afternoon 先再出動。今日嘅最後一站嚟到呢個 fish market， 有好多漁船。Mauritania 雖然大部分嘅地方都喺沙漠入面，佢沿海嘅地方得意地又有好多魚喎，所以捕魚業對呢度嚟講都好重要。我諗我哋嚟嘅時間唔係好啱啦，
因為唔係好睇到啲漁船 in action 啊。不過拍喺岸上面就欣賞到佢哋畫得有幾靚。That's so cool. Yeah. 咁行咗一日沙塵滾滾嘅 Nouakchott 啦，認真講佢又真係冇乜 character，即係今日行啲 market 都唔算好多嘢睇。咁行咗成日都好熱，好多塵啦，所以我哋就決定翻咗嚟酒店沖咗涼先，跟住再去食 dinner。食完 dinner 就應該收皮啦，聽朝都好早就出發。早晨啊，極早咯，今日6點半起身，7點半集合。Mauritania 一啲都唔細，我哋要深入呢個國家嘅內陸，所以每日都會坐好長途嘅車程，大概3個鐘左右啦。我哋嚟到中途一個小鎮休息。原來當地其中一款 popular 嘅早餐係食羊嘅 liver， 同平時食豬潤差唔多。呢度嘅路況比想象中好，周圍嘅 landscape 有啲似一個被沙覆蓋住嘅冰島一樣，係極荒蕪一望無際嘅平原，間唔中有幾座孤獨嘅山丘。Mauritania, we have a lot of canyon, mountains, and lot of palm. Can we get out of the car? No? Not a good spot. 坐咗6個鐘車之後，終於到今晚瞓嗰度。呢度啲風景係比我想象中唔同。我第3晚嘅酒店。我本身嚟啲 trip 之前仲勁驚啲嘢插唔到電啊成，哇！但係原來我哋係住有冷氣、有得插電、獨立屋嘅房嚟嘅。咁喺酒店出發，我哋就揸架車嚟第2個鎮，就叫阿塔啦，就嚟咗呢個 market 嗰度。咁我哋買咗啲頭巾去坐火車嘅。呢個 market 其實都冇乜特別，我哋嚟呢度只係為咗之後搭火車做準備。我買一個頭巾啦，有啲人買咗棉被啦，但我有自己帶睡袋咁就冇買啦。夜晚我哋上咗其中一座山睇日落。嚟之前以為 Sahara Desert 好似磚草氣咁，只有沙丘，冇諗過反而好似反斗車王咁有啲 canyon 嘅。第唔知幾多日啦，今日就會繼續探索呢個沙漠，同埋睇下啲 palm grove 啊、oasis 咁樣。每日都好早啊，話好熱，其實唔係真係瞓得好好，反而好似出咗嚟呢度仲涼啲。坐咁多長途車，除咗聽其他團友講佢哋黐線嘅旅行故事之外，亦都係個聽司機講當地 fun facts 嘅時候。原來呢度嘅法例係容許一夫多妻，但有限最多4個。而喺佢哋嘅 culture 入面，亦都比較 prefer 肥胖嘅女性，所以會出現被 force feed 嘅問題。過咗 Ouargla 之後，就係無窮無盡嘅沙漠，坐喺後面飛馳嘅感覺超爽。呢度冇規劃出嚟嘅路，開得唔夠快就會沉咗入啲沙嗰度出唔返嚟，要落車退。揸咗4個幾鐘車嚟到呢個 Eye of Sahara。搞咗一大輪先嚟到呢度，其實要喺好高先會欣賞到佢個 structure。喺地面唔知睇緊乜，就算飛 drone 都應該睇唔到啲乜嘢。
不過喺度遇到有人 paraglide 又幾得意。喺呢度嘅文化，茶象徵住 hospitality，所以去到邊度都會有得飲。早餐冇乜特別，佢哋話似係法國咁樣一嚿包加一杯咖啡。而 lunch 同 dinner 就係食雞肉或者鴕鳥肉再配飯，其實都幾好食。傍晚我哋去咗個叫 Ouandine 嘅 Old Town， 我哋行下喺入面蕩失咗路，跟住就索性企咗喺一邊吹水，吹咗成個下晝。呢晚我哋食完飯之後，佢哋好好咁安排咗個表演俾我哋。雖然語言唔通啦，但係一齊唱下歌、跳下舞咁就一晚都真係幾開心。我唔知 day 幾啦，今日嘅第一個行程就嚟咗一個 Oasis 嗰度啦，就睇下呢度真係有人住嘅，喺 middle of the desert 嗰度。啱啱都揸咗成個鐘冇嘢嘅地方嚟到呢個 Oasis， 有人住嘅，但係 not that comfortable with 望住啲人返學，所以我哋就去咗 Sand Dunes 嗰邊玩。第一次真係深入沙漠，踏上沙丘上面，望住一個個連綿起伏嘅沙丘，同埋啲沙被風雕塑出嚟嘅 pattern， 感覺好神奇。之後一定要再去探索沙漠。Welcome to Chinguetti， 我哋今晚就喺度瞓嘅。雖然呢度四周圍只有沙漠，但係 Chinguetti 好多時都被譽為 Seventh Most Holy City of Islam。佢重要到有段時間啲人直情叫 Mauritania 做 The Land of the Chinguetti。佢之所以咁重要，係因為佢以前係學者聚腳傾 Islamic Law 嘅地方，所以呢度都收藏住好多好有歷史價值嘅書。今晚係搭期待咗好耐嘅火車前最後一晚，理論上應該休息下，但係喺沙丘上面睇日落同埋觀星有幾可有得做呢？所以我哋都係出咗去。沙漠入面好少有烏雲，所以喺度嘅每一個日落都好靚。
天黑晒咁坐喺 pickup truck 後面喺沙漠上面奔馳，完全就好似坐緊喺一個冇安全帶嘅過山車咁。真心人生有幾可以咁做呢？發現呢度嘅人唔使點瞓覺，晚晚我哋都好多節目。佢哋呢度有嘅 entertainment 唔多。我哋個 guide 話佢平時嘅 hobby 係 poetry 喎。嚟 Mauritania 係一個巧合嚟嘅，我一路都知道呢間 agency 啦。我 plan 咗今年 gap year，咁亦都好想趁住有呢個時間同機會有 flexibility，咁就去一個佢哋搞嘅 expedition。因為知道佢哋去嗰啲地方比較特別，咁都知道可以踏出 comfort zone 咁啦。咁時機巧合咁咪揀咗 Mauritania 咁樣。嚟到 so far 其實就好多時間都係即係同其他 traveller 一齊傾下偈啊、交流下、玩下 game 啊咁樣。景點都有嘅，不過Mauritania 嗰個重點絕對係搭嗰個火車。我哋一路就係travel inland 去到個火車嗰個站嗰度。咁我哋呢幾日睇嘅景點可能即係都我唔會話好特別，但係都有趣嘅咁啦。咁呢幾日嘅 accommodation 其實係靚過我想象啦，即係都呢兩日冇冷氣，但係都有 electricity 啊，收到信號啊，食嘢食得比我想象中好。之前我喺摩洛哥食嘢麻麻地，不過呢幾日食鴕鳥肉嗰啲其實 surprisingly good 咯，我覺得幾好食嘅。不過車程都算長，因為始終 Mauritania 都唔係一個細嘅 country 啦。咁我哋就一路由 Nouakchott 咁樣就搭揸車入去東面 inland 嘅部分，咁一程車都3-4個鐘以上啦。咁聽晚就搭火車啦，今日就 explore 埋 Chinguetti 呢個 7th holiest Islamic city。So far 我覺得都 OK 嘅，都係 expectation 內啦，純粹係 expectation 外嘅就係我冇諗過原來咁多 free time 去大家傾偈啊、交流啊，即係我唔係一個好叻講嘢嘅人，即係你見鏡頭面前可能好多時都要寫低晒 script 先講到嘢，但係 I'm learning a lot from this trip 咯。我知道會想再去多啲地方，我知道仲有好多地方要去，好多地方好多地方值得去咁樣啦。佢哋好多個都去咗100個國家以上咧，即係聽翻嚟真係好多 stories， 好有趣嘅嘢，同埋學到好多嘢嘅。而我對上嗰6年、7年都係spend 喺醫院入面讀緊書、做緊嘢，其實都真係用咗好多時間，跟住即係都諗好耐，究竟我想做啲咩咯？